其實西蘭花嘅莖係可以食，而且好味，所以唔好嘥。將佢個皮切咗，然後切一片片。買返嚟嘅花尾躉肉，細心檢查仲有冇剩餘嘅魚骨同魚鱗，然後去除。將魚肉切成大概1厘米厚嘅魚塊。將生粉水先混合備用。洗乾淨嘅魚肉用廚房紙吸乾水分。
魚肉加入醃料醃15分鐘。如果想西蘭花爽脆，出水嘅時間大概3分鐘；如果想佢淋身，出水嘅時間大概5分鐘。將一隻蛋白加入醃好嘅魚塊攪勻，作用係包住魚汁。落油嘅高度可以蓋過魚塊，以半煎炸嘅形式煮至9成熟。煎嘅時間大概每一面分半鐘。
高溫燒熱1湯匙油，放薑片炒香。再放入蒜蓉，之後就可以放西蘭花同埋魚塊回鑊。再加入料酒1湯匙，加入生粉水勾薄芡，完成。